點解你而家行咗樓梯啊？我係啊，食咗啲補骨療程，食咗我而家唔怕行樓梯啦。之前係面對緊咩問題？腳痛、膝頭哥痛，踎唔到，怕行樓梯，見到樓梯我就驚。踎低真係辛苦啦。係辛苦。哦，之前係有試過用咩其他嘅方法？之前啊，食出邊嘅補骨丸啊，大約即係3至6張到，但係冇乜效。我後尾見到你哋 Facebook，我就去嘗試下你呢個。啊，諗緊，咁多佢都話得嘅，我就即管試下。依家食咗之後咧，最大嘅分別係咩？食咗我而家唔怕行樓梯啦，以前行得好慢㗎，一定要咁樣扶。依家已經係唔需要㗎啦。依家可以就咁上去。味道點樣可以接受喎？可以接受嘅，因為佢酸酸甜甜，都果汁味嘅啫，冇乜分別，就唔會話苦啊嗰啲。你之前話你買嘅時候，屋企人係有反對過？有啊，驚你俾人呃啊嘛。咁啊，最終我自己試咗之後，咁係好嘅，食得好，咁咪 keep 住食咯。依家冇啦，佢哋冇講嘢啦。反而係支持你繼續食。係啊，即係叫我 keep 住食。我有啲老死嘅朋友就見到我嘅，依家佢話：點解你而家行咗樓梯啊？我係啊，食咗啲補骨療程。唔解知啦，點解依家你唔揾 lift 啊，扶咗電梯搭啦咁樣？我就完全唔驚。咁我江仔我自己有冇跟進你嘅情況？有，成日都有跟住 keep 住都有嘅。我係江仔，堅持以誠信經營補骨療程，唔會為咗賣而賣。點擊影片下方發送信息，1對1教你如何正確服用補骨療程。而家仲有做緊限時優惠㗎。我係江仔，你嘅健康我為你操心。